咗頂呢個廢屌你老母嘅垃圾數學功課，我唔想做啊，但係我唔想做數學功課啊！屌！要寫埋複利式啊！如果唔係，佢又唔知計唔計分。複利式，呢條好陰啦，佢表面上得一題啦，跟住其實佢要你計3樣嘢咯，要計本金啦、複利息啦同本利和，真係頂佢個肺啊！好想嘔啊！我真係做到有啲想喊，我唔係講笑，好唔舒服。我覺得佢係咁喺度觸碰我嗰個敏感嘅位置，佢係咁喺度踐踏我嘅心靈，好撚差。即係有個人咧，明知你唔中意嗰樣嘢咧，跟住佢係咁喺度用嗰件事咧揭你瘡疤咁樣。呢啲垃圾數學咧真係咁樣對我噶啦，簡直就係一個渣男。嗰啲垃圾朋友，垃圾，我憎死佢。點解啊？點解要咁對我啊？數學真係好撚渣啊！佢係恰我呢個弱小嘅婦孺，實在太過分啦！建議大家以後都即係除咗嗰啲基礎嗰啲錄質運算，其他都唔好掂啦。我覺得咧，佢欺人太甚。我有啲唔舒服嘅咧，仲要喺度同佢喺度磨嗱，即係同啲渣男冇分別嘅。啲渣男咧又係好中意揭人瘡疤啦，然之後咧知道唔中意你咧，佢又要即係點講咧？佢又要係咁喺度拖住你啊！佢浪費咗我好多青春同好多時間。唉，結論就係數學係渣男。佢係嗰種咧好垃圾嗰啲咧，明知你唔中意，但係仲係要黐住你嗰啲啊！佢仲唔渣？咁佢呢種仲嘔心，明知你唔中意，仲要黐住喺你度，但係又要扯住你唔放。佢仲唔係渣係點啊？渣男起碼都會叫做咩啊？揾到第二個新歡，然之後即刻拋棄你，跟住長痛不如短痛啊！佢依家係要折磨你成世喎，呢啲咁嘅垃圾數學要折磨你成世喎，你仲好意思講？家健呢買咗呢一個價值過18,000萬18萬，家健你喺邊啊？我想同你結婚啊，家健。咩樓宇按揭啊？咩嚟㗎？屎嚟㗎！唔知佢噏乜嘢，唔係好知發生緊咩事。我覺得我好似俾嚿屎咧搽落塊面，然之後喺度捽嚟捽去，然之後再叫我食咗佢咁樣。唉，好恐怖。